Hello， 大家好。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咧討論下呢一支咧俾人哋都幾冷落下嘅呢支鏡頭啦。咁呢支鏡頭咧就係 Lumix GX Vario PZ 14-42mm f3.5 至 5.6 ASPH Power OIS 嘅鏡頭。好辛苦，就算講個名我都覺得好翹口。我唔知點解 Panasonic 咁中意將啲鏡頭咧改到咁鬼翹口嘅。咁點解我會攞呢支鏡頭出嚟傾咧？事緣就係咧阿仔想玩影相啦，於是乎我就幫佢準備咗呢架 GX1 啦。咁仲有咧呢一支鏡頭，咁好明顯我係想將啲自己倉底貨唔用嘅鏡頭咧俾佢玩啦。咁呢支鏡頭我自己咧應該係跟呢個 GX1 一齊買翻嚟嘅，咁但係咧我用嘅次數唔係好高，唔係真係好多，因為我自己本身係中意用啲定焦大光圈嘅鏡頭，因為去彌補翻 M43 嗰個不足啊嘛。呢個組合呢個我好滿意，亦都好多人講 review 嘅。咁但係呢一支鏡頭咧零人講嘅喎，唔知點解冇人講嘅喎。咁於是乎我就花咗啲時間去研究下呢支鏡頭啦。其實原來同期咧 Olympus 都出咗一支咧好類似嘅鏡頭啊。咁呢一支無論係嗰個光圈啦，又或者佢嗰個焦距啦，都係一樣嘅。好奇怪啦，點解呢一支係冇人講，但係呢一支個評價係相當之唔錯喎。咁我就走去咧，即係花少少時間咧去玩啦，同埋上網 study 啦。咁我發現其實真係即係都有道理嘅。點解會冇人中意佢？係啦，咁備受冷落。試完咧就係將呢支鏡頭咧係啦。用咗上去嘅時候，係啦，佢其實咧係一支 power zoom 嘅鏡頭，即係咩意思咧？就係你 zoom in zoom out 嘅時候咧，就唔係用嗰個手動嘅形式去扭佢嘅，而係靠呢支搖桿咧去做一個 zoom in 同 zoom out 嘅。有人就會覺得佢嗰個變焦會好順啊，咁但係咧，亦都會有人會覺得咧，佢嗰個變焦嘅速度就會好慢。嗱，呢一個當時咧，佢出呢個組合嘅時候咧 ，GX1 加呢一支鏡頭嘅時候咧，其實佢係諗住打個 broad 嘅市場。咁於是乎咧，會見到咧呢部 GX1 咧，佢係有做到咧呢一個收音咪喺裏邊嘅。咁見到直頭係立體聲嘅收音咪啦。咁另外咧就係呢一支鏡頭，佢就會諗住咧啲人咧可能中意咧，即係啦，有個好平滑嘅 zoom in zoom out 啦。咁於是乎咧就做咗個 power zoom 喺嗰度。咁但係咧好失敗地咧，佢又將個 focus 咧即係下邊呢個位喎。我成日咧 zoom in zoom out 嘅時候咧，都會誤觸呢個位嘅。又或者咧調翻轉頭，我想 zoom in zoom out 嘅時候咧，我又會走去咧唔小心咧掂到佢嗰個 focus 位，於是乎咧就 zoom 唔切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喺操作上面咧，佢係相對於 Olympus 嗰支真係擰嘅，佢靠對焦嘅時候真係擰嘅，同埋咧 zoom in zoom out 嘅時候係真係靠呢個環去擰嘅。就算雖然佢其實都係一支 power zoom 嘅鏡頭嚟嘅，咁但係佢就個設計有啲唔同咯。咁另外咧，亦都有人彈佢咧，就係佢嗰啲邊位咧唔夠 sharp。呢個咧大家可以咧睇翻一陣嗰啲 sample， 睇翻佢係咪真係咁差啦。咁但係呢支鏡又係咪真係即係講到咁差咧？我又覺得佢玩落之後，我又覺得佢唔係話真係差得咁緊要嘅，因為咧佢有樣嘢咧係比呢支 Olympus 係好好多嘅，就係佢有咧一個 OIS 喺嗰度，佢係做咗防手震喺裏邊。咁所以咧，基本上配合呢啲咁樣舊嘅Panasonic 嘅 M43 機嘅時候咧，咁其實佢係非常之方便，因為咧有咗防手震啊嘛。咁佢用起上嚟嘅時候咧，其實就保證到你喺低光嘅情況之下都會影到啲唔錯幾 sharp 嘅相片啦。咁另外第二點咧就係咧佢個發色咧係好唔同啊，同其他嘅 Panasonic 嘅鏡頭比起上嚟佢係好唔同嘅。咁就譬如好似呢一支啊，呢一支係20mm 1.7 Lumix 啊或者 M43 嘅用家都會中意用嘅一支鏡頭啦嚇。呢一支鏡頭咧，相對嚟講佢嘅發色咧就會比較清淡好多。我發現咧呢一支鏡頭啦，佢嗰個發色咧相對嚟講係濃郁好多。咁如果再加埋 GX1 啦嘅機身，佢個發色本身已經係比較復古少少。咁我同埋咧，我之前亦都即係分享過咧，係點樣去將個 GX1 咧去嗰個顏色咧去調校到令到佢咧更加去濃郁啲啲，再更加似 CCD。咁如果呢兩個嘅組合加埋出嚟嘅時候咧，你會影到出嚟嘅相咧，出嚟嗰個感覺係好似 Kodak 高200嗰種咁樣嘅感覺嘅，係好個 contrast 好大，同埋咧好暖，啲色係好實嘅。咁另外咧就係第二樣嘢咧，就係佢
中間部分其實係 OK sharp 嘅，唔係你想象中咁差得咁緊要嘅。講咗佢嘅缺點啦，講咗我覺得佢嘅優點啦，係時候睇下佢啲相咯。好啦，睇完呢支鏡頭嘅相之後，唔知大家對佢嘅感覺係點呢？2025年啦，仲值唔值得去買呢支鏡頭呢？咁其實無論係 Panasonic 又好，或者 Olympus 都好咧，其實佢有即係好多唔同嘅 kit lens 係推出過啦。甚至乎，如果大家有留意到嘅話咧，Panasonic 咧喺後期都會跟一支非常之細嘅 kit lens 嘅。咁嗰支嘅評價咧，亦都係非常之高。佢唯一一樣嘢相對呢一支冇咁好嘅咧，就係佢需要咧喺影相之前扭一扭，咁然之後先可以開始擰。咁可能會比呢一支咧個操作係慢少少嘅。咁但係嗰支鏡頭咧，佢嗰個影像質素啦，同埋嗰個 size 都係會比呢支更加好。而且嗰一支亦都係有 built-in 做到個防手震喺裏邊嘅。咁所以去到今時今日咧，仲值唔值得買咧？係啦，呢支鏡頭。咁我就會覺得咧，其實唔需要咯。咁但係如果假若你可以用一個比較合理、比較好嘅價錢去入手嘅話咧，咁都可以係一個入門嘅選擇嚟嘅。咁今日咧，關於一支鏡頭嘅分享咧，就嚟到呢一度啦。下次見，拜拜。